下一站中国地区安装安全。At this time, on Tuesday, this school, 中国高中市，下一站博爱村。
地嗰方面我哋手嗰啲，係咯，學生嘅人哋嘅歌，係啦，一定要過嗎？全部嗰啲唔使理佢，係啊。如果你小朋友翻翻嚟，你靜緊嘛，靜即係靜翻翻啲嘅之後，係啦，都得㗎啦，啱啊。拖地咧拖翻間房，下一站太古城車站後站下下一站太古城公交。真真啊，啲乜乜嘢嘅，十杯八杯。
我
個一嘅嗰個睇住。Nó là cái gì chứ? Mấy cái này thích lắm. Nó xe cảm giác vậy.
沿景物公园，Vista，人民日报。下一站，日本新站。差佬真係好似咁大嘅，你冇報警啊嘛，999即刻嚟咯。唉，照走啊，差佬。係啊。冇打電話，過唔到喎，你冇可能過到喎。係小事嚟嘅，呢個巴士咩過到啊？我哋呢架唔本嚟過到。有冇可能過到啊？咁犀利！我執諗埋落去啦，實埋落去。點可能真係冇嘢喎？如果過到真係，又唔出奇㗎，你唔過啫嘛。不過如果你過到真係冇嘢，架咩唔夠啫？呢個夠啦，佢依架細啲，佢依架細啲，佢依架玩大細車，唔敢過又唔敢過啲仔，屌！同埋呢架細車把位啦，呢架車又細啲㗎，大把位啦，屌咁輕鬆，啊好嘢啊！唔係我冇嘢，唔過就唔過啲友仔，你好似玩啫嘛。中意歌，好過癮㗎！啲打車佬，你架牌歌咁過我。真係好遠嘅，幾多啫？問到啲啦，講笑過。好似地球轉啫，入到9個啦，買個買。Happy
一站金华村国华楼。灣水社環翠村1號2灣路103，下一站新源廣場灣園社環翠村。可以望公司。下一站洪德区。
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我哋已經送達終點站，請你